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代表福音眾基督教會咧，問候大家，同埋咧帶上祝福嚇。好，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講一個嘅，大家其實咧時常都做嘅嘢啦，就係禱告。但係你嘅禱告係點樣嘅禱告咧？我哋咧一齊嘅開始嘅時候有個禱告啊嘛。主啊，我哋嚟到你面前，就讓我哋係喺禱告裏邊更多嘅學習。我因為嘅禱告咧，唔係仍舊喺舊式嘅禱告當中，讓我哋咧今天咧去喺你嘅教導當中，讓我哋咧能夠咧開始我哋新嘅禱告，同你建立一個愛嘅關係嘅禱告。求你幫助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禱告，祈禱交託奉我主嘅聖名祈求 ，Amen。好啦，今日咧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叫做建立與上帝相愛關係嘅禱告。弟兄姊妹，我哋咧時常講禱告咧，係同神有傾談嘅時間，係咪啊？呢個咧係我哋基督徒咧一個基本嘅屬靈操練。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喺禱告嘅裏邊咧感到好空洞？明明咧同神講咗好多嘢啦，但係都覺得咧同神之間咧有個好大嘅距離咧。呢種經驗唔陌生嘅，但係咧係幫助我哋嚟更深一層咧去思想我哋咧係咪淨係單單喺禱告裏邊咧表達我哋嘅需要，而冇愛嘅回應喺當中咧？好多人咧將禱告咧變成咗一個屬靈嘅提款卡，時常咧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去攞錢，冇需要嘅時候咧我行過都唔會理佢，係嘛？淨係單單咧同神講我有幾困難啦，壓力有幾多啦，焦慮有幾多，但係神樂意聽我哋禱告，唔係單單淨係聽我哋求，而係咧渴望同我哋一個親密愛嘅關係。呢一樣嘢咧就好似咧一對嘅情侶，唔會喺淨係有需要嘅時候咧先會聯絡對方，而係咧喺任何時間你都會咧去同佢有互動啦，有溝通啦，有交流啦，彼此之間咧有心靈深處嘅結連。聖經話俾我哋聽，禱告就係通過愛，通過親密，通過同上帝同行嘅道路。所以咧今日咧好想咧同大家咧去探討三種嘅禱告方式，幫助你嚟同神建立愛嘅關係。首先咧係恩典嘅禱告，第二咧係敬拜嘅禱告，第三係互動嘅禱告。讓我哋咧能夠喺禱告當中咧去實踐與神個相愛嘅關係。當我哋咧要去睇禱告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先要翻去喺主嘅教導當中。馬太福音6章裏邊咧，耶穌就直接話俾我哋聽應有嘅禱告態度。我哋應該點樣去禱告？強調咗禱告咧嘅核心唔喺人嘅眼光當中，而喺父神嘅真誠關係當中。我哋一齊去讀馬太福音6章5至6節，好嘛？好，預備1、2、3。你們禱告嘅時候，不可像那假冒為善嘅人，愛站在會堂裏和十字路口上禱告，故意叫人看見。我實在告訴你們，他們已經得了他們的賞賜。你禱告嘅時候，要進你嘅內屋，關上門，告你嘅在暗中的父，你父在暗中察看，必然報答你。耶穌咧話俾我哋聽，禱告咧唔係一個表演，而係一個回家，唔係咧喺人面前嘅敬虔，而係喺內室裏邊嘅親密。喺猶太人嘅文化裏邊咧，內屋係一個最安靜、最私密嘅地方。主耶穌咧係用最精準嘅詞語，佢呼籲我哋咧將禱告當作一場父同子嘅交流關係，而唔係喺會眾面前嘅朗讀。喺
喺呢段經文裏邊咧，耶穌咧亦都拆穿咗一個咧宗教嘅虛偽。當時咧嗰班法利賽人咧好中意喺人面前咧去禱告，為嘅係喺讓人得着稱讚。但係真正嘅禱告咧，係要喺暗中，喺信心嘅行動當中。我哋知道咧，我哋所依靠嘅係我哋嘅天父，就係嗰位咧睇唔到，但係知道我哋需要嗰位神。咁嘅禱告咧就建立咗關係嘅禱告，唔再係求神滿足我哋嘅需要，而係咧敞開我哋嘅心，喺神嘅同在裏邊咧去塑造、被更新，喺靈命裏邊咧可以慢慢嘅去建立。喺最深刻嘅禱告嘅時刻裏邊咧，唔係講多話就夠，而係咧我哋將心靈咧向神去交託，喺安息裏邊能夠咧喺佢嘅恩手裏邊咧去拖大。主咧強調咧，禱告咧係一個內室嘅親密互動，係對父神嘅信靠，而唔係外在嘅表現。跟住咧，耶穌咧亦都繼續教導我哋去拆穿一個錯誤嘅禱告方式。我哋一齊讀馬太福音6章7至到8節，好嘛？好，預備1、2、3。你們禱告不可像外邦人，用許多重複話，他們以為話多了，知必蒙垂聽。你們不可效法他們，因為你們沒有祈求以先，你們所需用的，你的父早已知道了。好多宗教咧裏邊咧都用咗好多咧重複嘅咒語啦，或者長篇嘅經文咧，就認為咧一種靈驗嘅方法，即係你講得多咧，佢就會聽噶啦；你講得多咧，佢咧就會肯定噶啦。但係耶穌就話俾我哋聽，原來呢個觀念係錯誤。佢指出咧，重複嘅話語咧唔等於真正嘅信心。神咧唔係一種機器，唔係咧你撳100次，佢就會咧去幫助你。唔係咧你講得多，佢就幫助你。但係佢係我哋嘅天父，佢知道我哋需要，亦都願意供應我哋。其實咧，我哋唔禱告咧都得嘅。神咧係知道點解我哋要禱告，就係頭先所講，係一個信心我哋回應嘅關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咧回應神，唔再係咧一個只係咧去等候嘅裏邊，而係咧我哋願意去回應，就係一個咧密切嘅關係。呢段經文咧話俾我哋聽，我哋唔使用咧華麗嘅措辭去同神溝通，因為咧真正蒙神悅納嘅禱告咧，係出自真誠、信心同埋愛嘅心。好多人咧話自己唔識禱告，因為咧覺得自己嘅話語咧唔夠好，好似咧唔夠砌得好靚啊！講出嚟好似咧唔會打動人嘅心啊咁。但係神係咪需要我哋講華麗嘅説話呢？唔係。神係唔係需要一啲屬靈嘅話語？神咧係聽嗰啲咧出自真誠嘅話語。所以咧，我哋可以好單純嘅去禱告，就好似咧喺 PowerPoint 裏邊所講一句嘅簡單禱告。我哋一齊讀好嘛？簡單嘅禱告。主啊，我好疲倦，求你帶領我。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簡單但係觸動神嘅心嘅禱告，比咧千言萬語更加貼近佢嘅心意。所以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唔需要咧講好深入嘅嘢，只要咧將你裏邊最想同神講嘅嘢簡單地話俾佢聽就得。接住咧就一個主耶穌咧就教導我哋一個咧典範嘅禱告文，我哋一齊讀好嘛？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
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呢個呢，大家都好熟悉啦，係嘛？時常都會背嘅主禱文。但係其實呢，佢唔係一個呢公式嚟，而係耶穌咧俾我哋一個藍圖啊，教導我哋咧點樣喺禱告裏邊咧經歷神，讓我哋咧深入嘅去睇下呢段嘅藍圖。其實咧耶穌教緊我哋係點樣嘅咧去同神有個咧好密切嘅關係嘅一個禱告啊嘛。主禱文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同神建立一個敬拜嘅關係。首先係佢開始講嘅時候呢，係叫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禱告呢唔係從我要乜嘢開始，而係呢從神係邊個開始。當我哋咧去敬拜佢嘅時候呢，尊佢為聖，我哋呢嘅視覺呢從自我轉向榮耀神。呢個幫助我哋呢將我哋嘅焦點呢從問題轉向呢去解決嘅源頭，就係神佢自己。所以咧，我哋開始嘅時候，耶穌就教導我哋呢就係去尊主嘅名為聖。好，第二啦，就係信服佢嘅旨意。跟住耶穌就教我哋要講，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呢個呢係一個深刻嘅降服，佢代表住讓我哋呢願意讓神嘅計劃高於我哋嘅計劃。呢個呢係將我哋自己放喺神嘅權柄下邊，承認呢佢係我哋生命嘅主。好啦，跟住落去呢，就係一個信靠神嘅供應嘅禱告。我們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耶穌咧話俾我哋聽，每一日呢，我哋都要倚靠神。呢個呢係一個咧反文化嘅教導。我好記得咧細個嘅時候咧，當我禱告喺食飯嘅時候咧，通常喺爸爸媽媽面前咧禱告嘅時候咧，我爸阿媽咧就會鬧我噶啦。佢話：俾邊個俾飯嚟食啊？係你嘅神定係我啊？咁樣。但係呢個咧係一個好奇怪嘅，就係耶穌話俾我哋聽，原來嗰個世界話俾我哋聽咧，係我哋咧自己去努力去揾到我哋嘅生活。但係呢個咧神係呼召我哋咧學習倚靠，因為咧一切都由佢手去俾我哋。我哋有好嘅健康，我哋有好嘅工作，我有好嘅生活，都係佢先去安排好。所以咧一切都係神嘅供應，所以我哋先咧去到求佢，讓我哋得着呢啲供應。好啦，跟住落去啦，就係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呢個咧係一個主教導我哋咧活出饒恕生命嘅點向。呢個咧唔係一個簡單嘅句子，而係人生一個最大嘅挑戰。我相信咧要去饒恕咧係一個最難嘅功課嚟。當我哋咧去經歷神嘅赦免嘅時候，我亦都咧要去活出呢個饒恕我哋身邊得罪我哋嘅人嘅一個方法。呢個咧係能夠讓我哋生命咧得到自由，唔再被嗰樣嘢捆綁。我相信咧一個饒恕嘅功課咧雖然難，但係當我哋完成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被釋放，我哋再唔被嗰啲咧嘢咧去捆住我哋。所以咧耶穌都好想我哋咧得着嗰個自由，因為當我哋從佢得着自由嘅時候，都想我哋咧喺我哋生活裏邊咧能夠得着自由，唔再俾啲苦毒去阻攔我哋同佢哋間嘅關係。好啦，最後啦就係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呢個呢係一個倚靠神保守嘅説話。我哋唔再靠自己有幾強，而係靠神嘅保守。我哋咧需要每一日咧求神去幫助我哋，唔被試探勝過，唔再被仇敵咧去讓我哋落個 trap 度。而係咧，我哋能夠可以咧靠住主去跳出呢啲嘅捆鎖。
最後啦，佢就係再講啊，主就係話俾我哋聽，唔係停喺呢個嘅禱告當中，而係咧最尾去繼續咧去教導我哋喺馬太福音6章14、15節裏邊講：你們饒恕人嘅過犯，你們天父也饒恕你們；你們不饒恕人嘅過犯，你們嘅天父也不饒恕你們。耶穌咧喺呢度咧提醒我哋，饒恕咧唔係可有可無嘅一樣嘢，而係咧信仰核心嘅實踐。如果我哋咧唔能夠放低咧對人嗰個恨，對事嗰個饒恕，我哋咧嘅禱告就被阻隔。聖經裏邊咧都有提醒我哋，當我哋去獻祭嘅時候咧，如果我想起同弟兄有嫌隙嘅時候，我哋要點呀？放低嗰份禮物，去到同你有嫌隙嘅弟兄面前，同佢去和解。我哋嘅獻祭，神先會悅納。禱告最大嘅能力就行動。有時候咧，我哋嘅禱告咧係唔係單單去求祝福，而係咧我哋去選擇求主幫助我哋能夠饒恕，能夠釋放大家。呢個咧就係咧主去幫助我哋，提醒我哋愛嘅禱告係必須有愛嘅行動，尤其咧係求主幫助我哋能夠喺當中去饒恕。呢個經文呢，嗰個結構同教導呢，我哋唔難去發現耶穌嘅禱告呢，唔係一個空洞嘅背誦，而係呢表達一個深切嘅信靠同埋愛。愛嘅禱告呢，唔係單單祈求，而係同神建立密切嘅交流，讓我哋呢嘅生命喺佢裏邊呢被塑造、被更新。藉住呢段嘅經文呢，就讓我哋呢能夠去喺當中呢去實踐我哋頭先所講3個嘅禱告嘅根基同埋亮光，讓我哋呢從耶穌嘅教導裏邊呢出發，去揾到禱告嘅真正意義，就係恩典嘅禱告咯，敬拜嘅禱告咯，同埋互動嘅禱告。呢3個禱告咧，都能夠幫助我哋去建立同神嗰個愛嘅關係嘅禱告。好，首先我哋睇下恩典嘅禱告。恩典嘅禱告咧，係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學習一種咧，唔係為得着，而係為認識佢恩典而去禱告嘅方法。當我哋咧宣讀神嘅美善嘅時候咧，我哋咧嘅禱告係使人內心得着安慰，靈魂得着更新。喺詩篇裏邊咧，我哋會揾到咧好多禱告咧，唔係出於危難嘅時候嘅呼求，而係從心而發嘅感謝同讚美。好，我哋讀詩篇139篇第5節，好嘛？好，預備1、2、3。你在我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詩篇103篇8節裏邊都咁講，我哋一齊讀。耶和華是有憐憫、有恩典嘅神，不輕易發怒，且有豐盛嘅慈愛。好啦，呢兩段嘅經文呢，都話俾我哋聽，向神呢嘅宣告呢，係對我哋嘅愛同埋恩典，唔係咧因為我哋咧值得有幾多，而係咧佢選擇愛我哋。呢種嘅禱告咧，讓我哋嘅靈魂咧得着醫治、安慰同重新得力。喺恩典嘅禱告裏邊咧，我哋咧可以咧咁樣去向神去宣告，就係天父，我感激你嘅愛接納我，你冇按我哋嗰個過犯去對待我哋，你同在，你嘅祝福、你嘅幫助喺我哋嘅唔配嘅時候
仍然呼召我哋，喜悅我哋。當我哋咁樣禱告嘅時候咧，我哋咧去經歷神更加多。當我哋嚟知道咧神嘅愛咧係白白俾我哋嘅時候咧，禱告咧就唔再係要有回應我哋先去禱告，而係憑着信心去到佢面前。我哋咧唔再係嗰個奴隸，而係咧佢嘅仔女。喺羅馬書8章15節裏邊講，佢話：我們並不是領受奴僕嘅心，仍舊害怕，所受的乃是兒子嘅心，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喺禱告裏邊呢，我哋心咧會變得軟又軟，渴慕佢，享受佢嘅同在。喺禱告裏邊呢，我哋宣告佢嘅愛同恩典，讓我哋咧能夠更加能夠坦然無懼咧去到佢面前。所以咧，我哋咧可以咁樣去向主去禱告。天父，我感謝你嘅愛，你冇撇低我，你喺我哋面前咧環繞我哋，按手喺我哋身上邊，你係接納我嘅神，係感動我哋嘅神，係祝福我哋生命嘅神。你係我哋嘅幫助，係我哋嘅力量。你喜悅我哋跟隨你，你係為我哋咧預備奇妙嘅計劃。咁樣嘅禱告咧，唔單單讓到我哋嘅靈咧感受到神嘅同在，亦都咧幫助我哋嚟進入感恩嘅生命狀態。而且咧，我哋更加意識到呢一切咧都係白白得嚟，唔係靠我哋咧有咩表現，或者咧我哋做咗啲乜嘢，而係全憑神嘅恩典。我哋禱告咧唔再需要咧小心翼翼咁試探，而係咧帶住仔女咁樣咧坦然無懼去到佢面前咧去求。我曾經咧去有一個嘅姊妹咧去同我分享，佢咧經歷咗咧事業啦、感情啦，佢咧好大嘅挫折，佢都係感受到咧神唔愛我啦，神咧冇幫助我，我禱告神咧，神都冇去聽我講嘢。去到一個位咧，佢唔再向神去講。但係一日，當佢咧坐低喺度嘅時候，突然間佢聽到神呼喚佢，好細聲嘅同佢講：其實你知唔知我愛你？唔係你做咗啲乜嘢，而係我係好愛你。當我感受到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喺一個好靜嘅環境裏邊，佢聽到呢個聲音嘅時候，佢喊出嚟。喺嗰個刻裏邊咧，佢好單純咁佢講：我主啊，我雖然唔明白點解你咁樣帶領我，但我知道咧你仍然愛我。由嗰刻開始咧，佢就感受到神時常同佢一齊，佢再有力量去面對每一日嘅時間。佢覺得神咧好親自咁擁抱佢。以弗所書嚟2章8節裏邊講，佢話咧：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嘅。禱告咧唔係求表現，而咧我哋全然依靠佢恩典。好啦，第二啦就係敬拜嘅禱告。喺恩典嘅基礎上面咧，我哋心力更加能夠咧自由地去敬拜主。呢個咧就係第二種愛嘅禱告方式。敬拜嘅禱告咧就係從你係邊一個出發，而唔係從我想要啲乜嘢。當我哋咧進入敬拜嘅時候咧，我哋嘅心咧會轉回離開自我，而專注喺嗰位配受榮耀主嘅身上邊。敬拜嘅禱告咧係整個人、整個心去愛慕神啦、欣賞神啦、倚靠神啦、喜悅神。呢種嘅禱告咧，唔再淨係聚焦我哋需要啲乜嘢，而係全然轉向神嘅榮耀當中。所以咧，我哋可以咁樣去禱告：親愛天父，我感謝你，我敬拜你，我愛慕你，我靠近你，
我喜悅你，我欣賞你，因為你係嗰位配受一切榮耀嘅神。並且咧，敬拜咧唔係一種儀式，亦都咧唔係單單唱詩，而係咧從心而發嘅一種愛。耶穌話咧，神係個靈，所以咧拜佢嘅係必須用心靈誠實去敬拜佢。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嘅神。當中咧盡性呢個字嘅原文咧係靈魂，而咧心靈咧係指住我哋嘅靈去講。換句話咧，我哋嘅禱告咧唔係喺理性上邊嘅溝通，而係咧我哋咧整個人全心全情全靈嘅愛嘅表達。當我哋咧面對困難嘅時候咧，可能咧好難咧專注咁去敬拜神。我自己係有個經驗啊，喺一個時間裏邊咧，我係喺工作裏邊咧跌咗一個好深嘅深谷裏邊。基本上咧7日我都要翻工，冇一個空間。嗰陣時咧係朝頭早9點鐘去到12點幾翻工。咁嗰陣時咧喺銀行工作，你冇諗過銀行會係咁樣嘅。但係咧，居然係喺嗰個裏邊。我記得有一日咧，我去到一個咧時間咧，我完全咧係好似咧失去自我嘅當中。但係咧而喺嗰個時間裏邊咧，突然間咧我搭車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咧喺嗰個嘅時間裏邊咧，喺巴士裏邊咧，有人突然間咧播咗一首詩歌喎。正常咧係唔應該嘅，但係咧嗰日咧我就俾呢首詩歌突然間提醒咗我，其實我嘅生命係應該要點樣咧？我就記得咧嗰陣時咧，突然間我就開始即係聽完呢首詩歌之後咧，哇！我裏邊咧充滿就係我要敬拜主，我點解會迷失？我開始諗起點解我迷失？原來我少咗去到神面前去敬拜佢。咁咧嗰下咧，當我翻到去公司嘅時候咧，我就乜嘢都唔做。我記得咧嗰日咧，我係乜嘢都唔做。嗰日咧其實係禮拜6嘅朝頭早。咁啊，我就翻到去咧，我就打開本聖經，我就開始去睇聖經，放低所有嘢，我就睇聖經，去喺嗰個時間咧去敬拜主。好特別就係喺嗰個時間裏邊，當我做完，其實唔係好長時間，做咗大概1個鐘頭到嘅時間。我嗰日咧係可以喺半日嘅時間咧做完晒所有嘢。嗰晚我就翻到教會。原來當我哋咧去咁樣做嘅時候，當我哋嚟去咁樣去敬拜主嘅時候，我哋唔再係為自己，我哋咧係去榮耀神。我嘅咁樣去禱告嘅時間，我嘅心咧就會從自憐轉為咧愛慕，我哋咧就會從受犯轉為平安。所以咧敬拜嘅禱告咧好緊要。好啦，跟住落去啦，就係第3樣，就係互動嘅禱告。互動嘅禱告咧，其實就係一個喺愛裏邊對話同埋信任嘅禱告。喺敬拜禱告裏邊，我哋係更渴慕喺神嘅聲音啦，同埋回應。所以咧喺禱告裏邊咧，成為一種愛嘅互動。我哋咧嘅禱告咧，唔再係單向嘅傳播，而係咧愛嘅對話。信靠神咧係會有回應，會有情感嘅行動嘅回應。聖經裏邊咧不斷強調咧神對我哋禱告嘅回應。你哋咧親近神，神就必親近你們。雅各書4章8節裏邊咁講。跟住咧雅各書嘅5章16節咧，亦都講義人嘅禱告所發嘅力量係大有功效。而以賽亞書65章24節咧裏邊去講，還沒有求告我，我就應允；正說話嘅時候，我就垂聽。呢種係信心嘅互動禱告咧，讓我哋咧唔再懷疑神係咪聽我哋嘅禱告，唔再擔心咧神係咪悅納我哋，而係咧知道佢愛我哋，樂意同我哋去溝通，並且因着我哋嘅禱告咧而歡喜。互動嘅禱告咧係會嚟帶嚟咧我哋生命
互動嘅禱告咧，亦都嚟帶嚟咧我哋咧有互動嘅行動。禱告咧唔係單單嘅話語，而係咧一種實踐嘅能力。真正嘅禱告唔係淨係單單講嘢，而係咧會流露行動。主耶穌話：你們若愛我，就必遵行我嘅命令。禱告嘅愛咧唔係止於言語，而係咧需要咧落實嘅行動。當我哋咧認識神愛我哋，我哋咧就要學識以行動去回應佢嘅愛。我哋咧服侍佢，傳福音俾一個人，亦都咧俾一杯涼水人，或者奉獻啦，或者咧金錢嘅時候，都喺咧愛裏邊咧作出回應嘅行動。神呢就會紀念同埋咧悅納。約翰福音12章26節裏邊講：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羅馬書12章1節咧都咁講，佢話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所以我哋嘅行動呢，係服侍主、愛人、服侍神嘅呼召，都咧係實踐喺呢個我嘅裏邊。所以咧，我哋從馬太福音25章3節40節裏邊，耶穌就咁樣去話俾我哋聽：因為我餓了，你們給我吃；渴了，你們給我喝；我流浪在外，你們留我住；我赤身露體，你們給我穿；我病了，你們看顧我；我在監裏，你們來看我。義人就回答：主啊，我們什麼時候見你餓了，給你吃；渴了，給你喝？什麼時候見你流浪在外，留住你，或是赤身露體，給你穿？又什麼時候見你病了，或是在監裏來看你呢？王回答他們說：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做在我弟兄中一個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我身上了。呢個行動呢，唔係喺律法式嘅壓力裏邊，而係呢自然流露愛嘅裏邊。當我哋呢愛主嘅時候，我哋就樂意每一日咧為佢去服侍。呢種嘅行動咧，更加去能夠咧經歷到佢嗰個喜悅同埋同在。愛嘅禱告咧，唔係空洞嘅情感，而係付諸實行。同大家分享一個見證啊！咁我識一個弟兄咧，咁大家可能你都聽過佢名，就係文聰。文聰弟兄咧，佢咧喺年青嘅時候咧，佢咧係一個咧吸毒啦，係一個咧過來人啦咁樣。咁咧佢經歷咗好多次咧去戒毒啦，即係有好好嘅信主嘅弟兄帶佢去戒毒啦，去處理生命咧。其實咧花咗好多時間咧都唔得。咁但係咧有一次咧，當佢咧去喺佢去戒毒嘅裏邊，佢聽到神同佢嘅一個聲音，佢就話：唔係你要做啲乜嘢去讓我哋去愛你，而係咧我一早就愛你。佢當佢聽完之後咧，佢就跪低喺神面前，佢話：啊，我願意去跟隨你。由嗰一個時間開始咧，佢咧就去真正咧去降服喺神面前，佢戒咗毒。後嚟咧更加咧去喺當中咧去讀神學，因為咧佢話咧我要回應翻神呢份嘅愛。咁咧喺當中咧佢向神有一個禱告，佢話：當主啊你咁愛我嘅時候咧，我要去回應你。咁就喺嗰個時間裏邊咧，佢就去全然嘅去追隨喺神裏邊。後嚟佢讀完神學，更加咧去喺當中咧去做一個傳道人，帶一班咧亦都係喺毒海裏邊啦，去嘅朋友咧去認識主。但係最特別嘅係乜嘢咧？神咧就讓佢咧喺當中咧，佢唔識音樂嘅，但係神咧
卻叫佢咧喺因為佢親近佢嘅時間裏邊咧，去叫佢咧能夠寫咗好多好好嘅詩歌去幫助人。原來咧，當我哋咧去咁樣去做嘅時候咧，神咧就會喺當中咧，我呢個行動咧就能夠叫我哋咧生命去全然嘅改變，去信服喺佢嘅力量裏邊咧，我哋咧就能夠行喺佢嘅心意當中，就成為人嘅祝福。咁我哋咧點樣能夠將禱告同行動咧去整合，成為一個每一日嘅實踐呢？有時候咧，我哋以為咧禱告就係靈修啦，行動咧就係服侍啦。其實咧呢兩樣嘢咧係一體嘅。我哋咧可以咧喺禱告裏邊咧感受到佢嘅愛，從愛裏邊咧出發，活出行動。而喺行動裏邊咧，我哋又經歷神嘅同在，使我哋咧能夠更加嘅親近佢。當我哋去講主啊，我愛你嘅時候，神就會回應孩子，我都愛你。每當我哋講主啊，我願意信服你嘅時候，佢咧就俾我哋有能力，使我哋咧能夠活出佢嘅旨意。咁咧禱告生活咧，就讓我哋咧每一日咧能夠有盼望，滿有能力喺靈裏邊咧被神嘅愛嘅激動，唔再靠自己嘅熱情，而係咧活喺佢愛當中。我哋咧點樣可以咧去操練我哋咧互動式嘅禱告同愛嘅行動咧？就係每一日我哋咧喺神禱裏邊，唔係單單去求，而係咧講主啊，我愛你，我喜悅你與我哋同行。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宣告主啊，我知道你與我哋同在，你正在工作。喺每一次我哋幫助人、鼓勵人、傳福音嘅時候，我哋相信主啊，你呢個小小嘅行動，你必會紀念。咁嘅生活咧嘅生命咧，我哋咧就活喺愛嘅實況當中，唔再冷淡，唔再被責備嘅恐懼挾持，而係咧常常喺喜樂、凡事感恩、時常禱告裏邊。最後我哋咧去再諗翻呢個今日咧所同大家分享嘅嗰個核心咧，唔係一種技巧嘅禱告，而係愛嘅對話。弟兄姊妹，我哋咧唔係要求得多就夠，而係咧與佢咧有相愛更深嘅關係。願我哋嘅禱告咧成為愛嘅對話，願我哋嘅生命咧成為愛嘅見證。上帝嘅渴望唔係淨係我哋嘅禱告，而係我哋真正嘅愛。約翰福音14章21節裏邊講，佢話有了我嘅命令又遵守嘅，呢個人呢就係愛我，愛我嘅必蒙我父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向他顯現。就讓我哋呢，由今日開始，我哋唔只為咗需要去禱告，而係為咗愛主，我哋去禱告，唔係為咗解決問題，而係為咗享受佢。願我哋呢，由今天開始，以恩典敬拜同埋互動嘅禱告呢，同神呢建立嗰個愛嘅關係。讓我哋一齊禱告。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嘅禱告呢唔係陳腔濫調，而係呢喺當中呢，我哋係真係呢去同你建立愛嘅關係。主啊，我哋呢，當我哋越禱告嘅時候，我哋呢就更深體會到你自己。主啊，求你去幫助我哋，讓我哋呢能夠藉着恩典、藉着敬拜、藉着活動，同你呢有更盡心嘅關係，生命被你更新，生命被你轉化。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叫教堂同我主有息息嘅結構。阿們。喺主啊，讓我哋嘅生命呢與你聯繫。主啊，你話你係葡萄樹，我哋係枝子。主啊，我哋連於你，我哋能夠咧喺當中咧得着你俾我哋嘅養分，我哋生命咧被你陶造。主啊，讓我哋嘅禱告咧就成為愛嘅交流。
主啊，時刻嘅與你相連。喺禱告裏邊咧，我哋得着力量。主啊，我哋咧唔係再係嗰個咧，只係為着求我哋去禱告，而係咧喺禱告裏邊，我哋經歷去睇到你自己嘅榮耀。喺禱告裏邊，我哋經歷咧去睇到你自己嗰個能力，我哋更加經歷你自己嘅愛，被你嘅觸摸，讓我哋咧能夠喺你愛裏邊得着能力，我哋咧能夠喺服侍嘅裏邊，我哋咧與你去緊貼。主啊，將你嘅愛去傳遞出去，讓人就喺我哋身上邊咧睇到你感動。主啊，求你就當中幫助我哋，讓我哋咧就去連喺你裏邊，不顧切。主，求你就去幫助我哋，係啊，讓我哋咧生命緊求你，讓我哋咧能夠天天嘅活喺你愛裏邊。求你去繼續去拖帶我哋，幫助我哋，幫助我哋生命更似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多謝你悅納我哋敬拜，求交託奉我主耶穌聖名祈禱。清楚。好，感謝主。